想問兩位嚟到呢度咧，感覺係點咧？感覺啊，嚟到呢度咧，其實就係一個道堂啦，跟住之後氣氛有少少沉重嘅，係啦，有少少緊張嘅，係因為我哋都比較陌生啦，對呢個地方係啊，所以都未知用一個咩嘅心情去應對佢。師傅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咁你被譽為係呢個最年輕嘅喃嘸師啊？係。咁我想問下你本身點解會接觸呢個行業，同埋點解入行嘅？咁我本身其實我屋企三代都係做呢行嘅，即係我阿爺啦、我爸爸同埋我咁啊做呢行，我第三代。係。咁 Oscar，我之前知道你有訪問啦，咁你喺訪問之後有冇啲特別嘅趣事發生咧？有嘅，係個訪問出咗街之後，咁即係多咗人識自己啊！最搞笑嘅有陣時，直頭喺個靈堂入邊，跟住佢哋啲子孫啊，啲老豆阿媽啊，全部喺度喺個壇前面同我排隊影相。咁我又應唔應承你哋好咧？咁你哋自己嘅你哋 OK，咁我咪冇所謂咯。大家對破地獄呢樣嘢多咗興趣，咁你自然多咗人識，咁先可以傳承落去噶嘛。嗱，Oscar 師傅真係唔得，一講到破地獄咧，我一定要問到底嗰幾塊瓦片到底係咩嚟？即係喺呢個儀式係代表緊啲乜嘢？其實有9塊啦，咁啊每一塊上邊我哋都會有金銀剪出嚟嘅鬼頭。9個方位，咁啊將每一個方位嘅鬼差啦，逐一打破，咁啊9個亡者出嚟，咁一路同佢嘅靈魂一路走啦，咁啊到最尾我哋揸火劍車身，就係代表將側邊嘅嗰啲鬼啊全部打走，咁啊到最尾啦噴水跳火，就係代表同個先人脫離苦海。我今日教你哋啲最基本入門嘅嘢咯。好啊，嗱咁我而家教你哋破地獄。第一步要學啲咩？就係打油扣，用啲金銀啦，咁樣攤開，打成一個好似撻咁樣嘅形狀嘅嘢，即係扭去扭去。係啦，咁啊倒啲油喺入邊，噴水跳火嗰下，就係用個油扣嚟產生出嚟嘅。最經典嗰下。係啦，多數咧我一份咧就會用22張。22張。係啦，咁呢個份量就會啱啱好咯。好似啱啱好喎，呢度22張，你好強喎，係你攞俾我嘅，你一攞已經練到，係已經係22張咯，咁上下啊嘛，因為我哋 OK，嗱而家擺喺手心先，擺喺手心，係啦，撳實佢。哇！咁我覺得其實係成個過程都係深刻同埋難嘅。我哋對住攞咁樣位啦，接一下。嗱，你一路要順住落去。其實佢個原理係小籠包咁樣，打得規則嘅，煲得好嘅啲油。咁你撞落去嘅時候咧，個火會勁好多嘅。嗱呢個都有啲眉毛啦。而家第一步你哋就叫合格啦，俾你哋過關啦。跟住落嚟做嘅就你哋應該都好熟行嘅。係啊，我對你哋都有信心嘅。係咩？就係我哋試下玩音樂。玩音樂。今日我就教你哋吹笛子。你個幻想就係個唇掂住呢度，灌落去，掂住。係啦，有少少類似，係啦，聽到少少。得唔得？淨係聽到一個漏氣嘅聲咯。係啦，漏氣係證明啲灌唔到入去啦。好啊嗱，有啲眉毛啦，係啦，有啲眉毛啦。佢嘴型啊，你嘴型爭啲，好輕啊！就啲氣。我呢個係咪最難嘅收細嚟㗎？盡量收細。我完全一粒音都冇。收細啲。我自己發聲喎。唔會燒抽筋啊條腰。你試下吹我呢支睇下吹唔吹得響？好啊，我懷疑我呢支難啲嘅。哈姆太郎嗱 Tiger 咧就可以講合格，係因為咧第一次吹咧
響咧，其實已經好好噶啦。OK 咁啊嗱，你啊，我要加緊練習係努力啲啦，努力啲。嗱，我哋下一樣嘢學咧就係嗱，又係你哋熟嘅嘢啦。即係咩？今次我哋都話我哋熟㗎，完全下一步真係熟噶。 OK，係啦。頭先試過，我覺得男音係最難嘅，可能小弟本身對於呢個唱歌啊音律上邊嘅造詣啊唔係好深厚。好啦，嗱呢度就係我哋由十電嘅男音啦。十電，即係你哋有冇睇過一套韓國電影《與神同行》？有咁啊，嗰套電影入邊有講每個人犯錯，十電都係判你唔同嘅錯。咁就係帶個先人就行，係啦，一路喺度同佢行，就係講述佢生前啊犯過咩錯啊，幫佢去化解呢個冤孽啊咁樣。OK 係啊。大忙雲里離地啊苦，出明關啊飄啊渺，路難行。哇！佢一句有10個字有30個音嘅。係咯，離地啊苦，離地苦，出明關，明飄渺，路難行。簡直係好啊難過 R&B 嘅轉音啊！你下次可以試下將呢啲元素擺落新歌度。真係難到咧，離地苦啊，出明關，明關飄渺啊，路難行。好難，好難啊！真係好難。作為一個喃嘸師傅，佢哋要識嘅嘢、要記嘅、要練嘅嘢係咁多，即係平時我哋上台唱歌都可能有歌詞記，佢哋可能真係咁大篇嘢，佢哋係一定要記到。我哋又做一樣，你哋好有天分，有天分天分，個個都話我哋有天分一定有天分。Oscar 師傅啊，我想問你而家手上面揸嘅呢兩樣嘢係咩嚟㗎？呢支咧，我哋就係叫做靈幡，代表先人嘅靈魂。平時我哋呢度張紙咧會寫先人嘅名啊，咁樣噶。呢個咧就係代表先人嘅牌位，代表先人嘅肉身，即係一路帶住佢點樣離開地獄。好簡單嘅啫，一跳就會挑起噶啦，係啊，到你哋咯喎。好複雜喎，我估你玩下先啦。我試下個手部嘅動作先，向上畫個圈，畫個大圈，係啦，跟住又畫個細圈，係啊，呢邊又揈過去嘅，呢邊又畫個圈咁樣咯。阿 Tiger 我就覺得佢玩個幡幾生動嘅，即係啲擺嘅功架上，可能佢自己本身有學功夫啦，咁啊唔錯嘅，我覺得佢。捧住佢，晾住喺個膊頭度，係啦，晾住喺呢個膊頭度，係啦，輕輕得噶啦，係啦，隻腳可以，係啦，你又可以配合嘅，支幡喺度嘅時候，一收，一揈，係啦，褪後兩步，踏前一步一個圈，係啦。跟住擺個架，嘿，唔錯。我覺得我有一個架，有咩架？雕架。好嘅，好嘅，多謝。點啊？我成日覺得做呢一個行業唔係我揀個行業，係個行業揀我。你係每一晚都救唔同嘅先人，去拯救佢哋，咁你變咗係自然會有個使命感，你亦都會去代入咗自己個角色。你就會更加去專注去做好呢件事。學咗少少都有啲眉目啊，再改善下就可以，一齊同我一齊做啊！好啊，我哋會努力練習啊！你帶我入行，我帶你入行啊！因為你入我哋行可能好簡單啊，以你嘅天資，以你嘅天資，你嘅音樂嘅造詣。多謝。